實力啊，佢先俾你查一針啊。佢冇咁嘅實力，佢點俾你查一針啊？你話係咪啊？用過咧，幾時翻外家攞瓶俾你試試？我同你講，你拍咗翻去查啊，你查2、3日啊，你乜嘢你都掂水啦。你等到我翻去羅定㗎，你有排你拗啊，可以查皮咩嘢一啲咁嘅痕嗰啲啊，咁樣啊，拗到一笪笪啊，一浮浮嗰啲啊，你等我翻去羅定，你係拗多幾日啦，拗多佢1個月先，知嘛？佢有得俾你試嘅咧，你就可以落單翻去試。你喺出邊店仔，你買乜 Q 都冇得俾你試啊！你以為啦？係啊，佢唔理你啱唔啱你使，你喺出邊你買到出咗嗰個門啊，佢都唔理你啦。佢呢隻有得俾你試啊！啊，頂多幾日咁你行多1個月啦。啊，嗱呢隻。你哋如果有呢啲咁嘅情況嘅咧，你自己拍翻去，自己查，自己拍翻去，自己查呢啲咁嘅咁樣啊！你係咁樣拗來拗去啊！你自己你都你都唔開心啦，係咪先？由頭到腳，除咗你個眼冇查喎，由頭到腳佢都可以查。翻去要唔要住1日？翻去3日啊！係翻去3日，1日要增城翻去都要成3個幾鐘㗎。係啊，要3個幾鐘㗎。燈牌懶得俾我係咪啊？是但你咯，勉強又冇幸福㗎係咪啊？嗰啲牛皮咩線啊，嗰啲咁樣啊，不停咁樣爛腳生爛腳。仲有呢啲啊，呢啲咁嘅，嗰啲瘡啊，嗰啲上咗初中嗰啲嚇，上咗初中啊，嗰啲一粒粒粒嗰啲啊，嗰啲又好養㗎喎。啊，佢青春嘅時候啊嘛，15、16歲嗰啲啊，你攞啲棉籤幫佢咁樣搽一搽啊，好養啊！嗰啲一粒一粒嗰啲，你以為啊？笑乜嘢啊？咁事實係嘛？勉強又冇幸福，你話係咪啊？可以㗎，可以㗎，可以㗎，嗰啲好痕㗎，又痕又癢。我個仔21歲，我仔21歲，佢都滿面都係咁啊！家下嗰啲靚仔捱夜啊，成日揸住個手機咁打捱夜，佢呢啲一粒一粒好正常啊！我哋幾十歲啊都有啊，冇講話。你唔好咁核突啦，你睇下你係嘛？養嘅痕嘅佢都可以查，你都冇生過，你好靚仔個，你點會生嗰啲嘢啊？係咪啊？乜嘢叫做又肥又白啊？又肥又白嗰啲咧，佢就面嗰啲白雪雪到點生啊？公子哥，老媽叫再買1瓶係咪啊？多謝晒信任啊，多謝老粉絲信任啊！嗱。你收到咧就係2針嘅嚇，收到嘅係2針嘅，你可以查一針，免費俾你哋查一針，啱使你就留，唔啱使你又俾翻我都冇使你嘅車費。你收到咧，你大大方方攞嚟查就係㗎啦。你話係咪先？收到就大大方方攞嚟查。我打開俾你睇，佢唔臭㗎呢隻，佢用植物嚟整嘅咧，佢唔臭嘅嗱。我反個鏡頭俾你哋睇睇下，反個鏡頭俾你哋啲閪佬睇睇，你哋個個都核突鬼嚟㗎，你哋係咪啊？嗱，睇到未？植物草本，嗱，植物草本，飲茶嘅時間到啊！呢個係新行新養個，佢係冇食得噶嚇。阿249新行新養，睇得未？佢係有防危標誌嘅嚇，你冇使擔憂，佢係有防危標誌。嗱，正品標誌、防危標誌，你用個手機滴滴，佢就會顯示出來噶咯。
你哋咁醒水，有咩可能唔知啊？係嘛？攞個手機咁樣滴滴啊，邊度身痕身癢㗎，邊度痕邊度癢㗎，你攞嚟質呢個嘢，知嘛？佢可以查個。拜拜啊，拜拜你個頭咯！時間長嗰啲啊，痕嘅時間長嗰啲啊，你知唔知啊？話你話拗咗好耐嗰啲啊，早。